各位朋友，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拔管嘅工作。要安全拔管咧，係絕對唔可以用死力嘅喎。咁我哋咧首先係會落一啲滲透油，呢啲油咧就比較容易咧滲入啲管入邊嘅。不過咧為咗加速嗰個工作咧，我哋亦都會用一啲熱力幫助呢啲滲透油咧更加快咁樣滲透入啲管入邊。咁做完第一輪嘅工序之後咧，咁通常咧我哋都係會將個樂器咧閒置一段時間，等啲滲透油發揮作用。咁然之後咧就試下將一啲比較鬆動嘅管咧，係睇有冇辦法拔出嚟。不過一般嘅情況咧，就係我哋要 repeat 呢一個工序咧幾次，咁啲管咧先至係有機會咧係比較容易咁樣拔出嘅。喺呢支小號上面咧，二管咧就係第一條我哋成功拔出個管，花費嘅時間咧都係大約45分鐘度啫。通常咧呢啲卡咗個管咧，嗰啲管壁咧都係蛀到紅卜卜，而因為冇辦法掹出嚟倒水啊清潔咁樣咧，所以裏邊咧都會好綠噶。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掹到一管啦。大家睇到咧，嗰啲管壁咧都係蛀晒嘅，咁所以佢先會卡嘅啫。咁而入邊咧，亦都係相當之綠噶。通常嚟講咧，如果卡咗主調音管咧，都會係比較麻煩嘅，因為管比較長啦，咁同埋嗰個位置咧濕氣比較重，所以咧通常腐蝕咧都會比較嚴重啲。卡咗調音管要掹出嚟需要嘅時間咧，通常都會比較耐啲嘅。大家睇到咧，我哋係要不斷咁樣重複加滲透油用熱力咁樣嘅工作，咁然之後咧就一路咁樣嘗試咧將條管掹出嚟。咁好彩咧，我哋只係用咗幾個鐘頭咧，就掹得到呢條管啦。我諗值得咧俾大家睇一睇嘅呢條管咧內部嘅情況。因為咧佢卡咗，你又冇機會咧係清潔佢啊。大家睇到咧入邊係綠得好緊要嘅，而且啲銅綠咧係堆積咗一定嘅厚度咧，係有啲阻住條管啦。咁樣當然係會令到支小號相當難吹啦。我都希望再次提醒大家，樂器咧係需要經常護理嘅，落油、搽膏、清潔。希望大家明白啦。多謝各位。